2026年嘅第4題啦，咁呢個就係 factorization 因式分解。咁你見到 part A 咧，同平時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佢又多咗一個 y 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要先將個 y 咧要抽到出嚟咧，先有得繼續做下一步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後面嘅呢撇嘢咧，咁你就用翻你嗰啲咩十字相乘法啊，或者係用嗰啲咩計數機啊去計啦，咁你就自然會計到噶啦。咁譬如你用十字相乘法嘅話咧，咁你就譬如呢個啦，20xy 啦，跟住仲有個-3xy 啦，咁就會等於翻個17xy，咁即係中間呢一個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下一步咧已經可以用十字相乘法咧變咗做 5x 加減啦、減3啦，同埋呢個 x 加4。咁啊，呢個係第一個方法做啦。咁或者你可以咧係用計數機直出答案都可以嘅，因為你嘅計數機咧有 formula 01噶嘛。咁你入咗 formula 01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拍3個數字啦，就係5啦、17啦，同埋-12嘅。咁佢應該會俾兩個答案你嘅，一個就係3/5啦，另外一個咧就應該係-4啦。咁你就調一調位啦，5x 係等於3，5x 係減3等於0。咁你而家見到呢個 5x 減3咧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右邊個其實一樣啦，就變咗做 x 加4等於0啦。咁 x 加4咧就會等於第二個。OK， 咁用邊個方法冇所謂嘅，因為呢一個過程咧佢係冇 step 分嘅。OK， 咁所以其實你係用計數機可能仲準添，又準又快。即係你做得快咧，其實你根本唔使寫呢個。你一見到個計數機出3/5咧，就直接已經可以寫 5x 減3咯。係啦，x 等於-4就仲簡單，就直接變咗做 x 加4咯。咁所以其實係多數人會用計數機咯。好啦，跟住到 part B。咁 part B 留意翻啦，正常都會有一個部分咧係同 A part 一模一樣嘅，或者係差唔多一樣嘅嘢啦。通常就淨係爭咗個正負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直頭一模一樣，你就用啦，用 part A 嘅結果直接用落去啦。因為你只要一用咗 part A 嘅結果咧，無論你 part A 係啱定係錯都好啦，都會即刻有1分嘅。OK， 所以呢一個過程一定會寫嘅。OK， 好啦，而後面咧你見到-10x 加6啦，咁你就可以抽埋個-2出嚟啦。嗱，正常咧，如果你係計得啱嘅話咧，前面同後面咧應該會有啲嘢係重複咗嘅。咁你見到今次重複咗嗰個咧就係5x 減3。好啦，咁跟住前面抽正嘅嘢咧就會係 y 乘 x 加4，後面抽正嘅嘢咧就係得2嘅。OK， 咁所以做埋最後嘅化簡啦。咁呢個就係 final answer 啦。